Hi, my name is Lucia. Hi, my name is Glenn. Each sentence you must capitalize it. Number 2, you must end the sentence with a full stop. 每日翻嚟我哋問佢開唔開心啊？我都好 enjoy 學嘅。阿 Eden 仔咧，如果要嚟呢度咧，就係嚟呢一班啦。Hello， 不過佢哋有個特徵喎，佢哋係唔驚鏡頭，佢哋係對陌生人都好 nice。我就覺得呢個就係我中意 IB 嘅原因。咁我就想問下你，點解當初咧你會揀呢一間學校嘅咧？大家好，歡迎收睇夫妻肺片，我係偉哥，我係 Micky。我係 Vincent。因為上一集咧，好多人都話對 Vincent 個仔間學校好有興趣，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揾咗 Vincent 帶我哋參觀佢個仔間學校。今日咧就我個仔嘅 presentation，咁就睇下我個仔，又睇下佢做成點先。好喎。咁我哋喺睇下 Norton 仔嘅 presentation 之前咧，我哋就參觀下呢間學校先。OK，let's go，let's go。喺開始呢條片之前，要同大家介紹一個限時超值優惠。就係我哋一直用開嘅 Surfshark VPN。Surfshark VPN 依家推出咗黑五優惠，相信咧大家對 Surfshark VPN 咧都並唔陌生。好似我哋咁，經常會飛嚟飛去，或者會去其他地方 road trip，周不時咧要帶住電腦咧喺外面做嘢，更加需要一個 VPN。VPN 除咗可以翻牆之外，亦都可以確保你互聯網嘅安全啦，同埋私隱嘅安全。有時喺出邊工作咧，需要用到網絡，可能見到隨便一個 WiFi 咧就會連接上去，但係其實呢個行為係非常之危險。你隨時可能俾人盜取你手機或者電腦入邊嘅資料，但係喺連接 WiFi 嘅時候，只要你開咗 Surfshark VPN， 佢就會將你嘅個人資料咧監護得非常之安全啦。咁就唔驚俾人哋盜取到你個人嘅資料啦。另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功能就係翻牆。大家知唔知道原來每一個地區嘅 Netflix 同埋 Disney Plus 所睇到嘅內容咧都有所唔同，排行榜咧亦都係唔同嘅。移居咗過嚟馬來西亞之後咧，有時都想知道 Netflix 香港地區最熱門嘅內容係咩？同香港朋友傾偈嘅時候咧，亦都有翻啲話題。喺呢個時候咧，就可以用 Surfshark VPN 將地區轉翻做香港啦。我哋就可以睇到香港 Netflix 嘅內容。轉翻地區嘅話，仲可以解鎖其他更加多嘅內容，咁就唔驚冇嘢睇啦。依家一個帳號嘅價錢咧，你住屋企嘅設備咧都可以同時使用。無論你係用緊電腦、平板定係手機咧，都可以同時間使用。依家經過下邊 description box 嗰條 link，surfshark.com/FQFP， 仲可以享有額外4個月嘅超值優惠 Surfshark 服務，機不可失。當你啟用咗服務之後咧，你就可以盡情使用佢嘅 VPN 服務。如果你覺得唔啱，仲可以退款。嗱，咁呢度就有一個少少嘅遊樂場啦。咁好似我個仔1年班啊，或者 reception 嘅 level 啊，嗰啲小朋友有啲興趣啊。中學我諗冇乜興趣㗎啦。咁咧，佢哋就可以喺度玩下上下梯啊咁樣咯。咁你唔好睇佢，其實佢哋應該會輪流時間玩嘅。所以其實呢個地方未必好大，但係有時如果佢哋一班可能10鬆啲人嘅話咧，其實夠玩有得㗎啦。成班小朋友係啦，佢哋會輪住老師帶佢哋落嚟玩咁樣咯，或者小息過嚟玩咁樣咯。放學之後可唔可以玩？梗係唔得啦。咁咧就返學嘅時候，佢哋會安排時間俾佢哋喺呢啲地方玩，有啲 session 俾佢哋安排翻咁樣嘅，係冇？頭先我都講過啦1年班啊、reception 啊嗰啲咧，呢啲咧就 OK 噶啦。Eden 啊嗰啲咧就中意玩呢啲嘢噶啦，叫綜合部過嚟玩嬲你添啊！係啦，捐下啲山窿啊嗰啲係啦，阿 Eden 啊、Norton 啊嗰啲嚟玩就差唔多啦。呢度我諗小學生都中意玩嘅，我見佢哋有時咧小學嗰啲戶外嘅 activity 咧，佢哋我見佢有時老師都會帶佢哋成班出嚟一齊喺度有啲室外嘅教學活動咧，都可能喺出邊呢度玩咁樣嘅。哦，原來隔離仲有個足球場啊！係啦。嗱呢度咧就應該，頭先嗰度就應該小學部 P1 啊 reception 都中意啦，呢啲咧中學啲哥哥姐姐就會中意啲噶啦。咁嗱呢度有一個標準嘅籃球場啦，籃球場啦 ，OK。咁籃球場咧再行遠少少咧，就有個足球場嘅。原來入邊仲有個足球場。一般嚟講，佢哋嗰啲體育堂都會可能喺落雨嘅就喺翻學校入邊啦。咁如果冇落雨嘅話咧，想有 outdoor 嘅活動教咧，就會喺籃球場啊、足球場啊呢啲地方咁樣去教佢哋上 PE 堂咁樣咯。喂，咁但係個足球場真係好
好 raw 喎。一塊草地咯，我會叫做係啦，一塊草地啦，咁就籃球場就標準啲。咁呢個純粹即係有塊草地咧，俾佢哋去練一啲基本嘅射門啊，係咯係啦。但係塊地係都幾大嘅，係啊，但係咧佢就冇畫到嗰啲線出嚟啦。係啊，其實主要都係教一啲踢足球嘅技巧嘅啫嘛。喺呢個足球場入邊咧，冇睇錯應該係跳遠用嘅。好明顯，偉哥喺呢方面嘅才華非常之高。我行過都唔覺，原來有啲咁專業嘅咁專業嘅設施。咁呢度偉哥一望就知啦。呢度有條白線，咁就俾後邊呢度咧就俾你助跑，然之後跳落去啲沙池度。好嘢！我哋咧而家就入咗嚟呢個校舍啦，然後 Vincent 咧安排咗一個老師帶我哋行 tour。係都可以咁講啦。今日我哋就安排咗呢度小學部嘅主任咧，阿 Miss Samantha 咧，就帶我哋睇下呢一度校舍裏邊嘅設施啊、環境啊等等，咁俾大家睇清楚啲。係。即係 Miss Samantha 就係我哋Fairview 學校嘅小學部嘅主任啦。OK，咁佢而家咧就帶我哋去睇下呢一度嘅 facility 環境係點樣先，好冇？呢個就係我哋嘅圖書館。喺我哋學校啱啱入嚟地下啦，咁第一個咧就係見到嘅就係圖書館啦。OK，咁我哋去參觀下先，我都未去過。咁呢度就係學校嘅圖書館啦。咁就你見到嘅書籍就應有就盡有啦。OK，咁就一個細細嘅地方，大家喺度好勤力咁讀緊書啦。你見到啲同學仔喺度。咁呢度咧就係canteen啦。咁我頭先講過，阿羅騰仔就可能攞佢嘅學生證，我入定啲錢俾佢咧，即係嘟嘢食。咁啊，每日嘟嘅銀碼咧都係2個半啊、4蚊啊馬紙啦，OK，咁其實就6蚊咧，我已經要問下佢食咗啲咩咁巴閉啊咁樣噶啦。其實通常平2蚊4蚊係咩？2個半應該係佢最愛嘅 chicken nugget 嘅，OK，有時加多個半咧就係飲多支益力多嘅朋友。OK，有啲益力多嘅朋友，咁啊4蚊咁樣咯，咁啊4蚊馬紙。咁其實呢度嘅飯堂價錢就絕對合理嘅，絕對合理同相宜。最緊要係咩咧？我收到啲 feedback 翻嚟咧，好食嘅，唔難食嘅。OK，我問咗幾個小朋友，佢哋都話俾我聽都好食嘅。中學部嘅同學仔我都問過下噶啦，所以就呢樣嘢阿 Lawton 仔都讚嘅，日日都有幫襯。呢度係佢哋學校自己 prepare 嗰啲嘢。係，佢哋自己 prepare 嘅啲嘢食，係啊。佢哋有廚房。我嘅年代喺學校食飯都係食嗰啲飯盒㗎咋。你嘅年代就早好多年㗎啦，我個年代係冇得食嘅。OK，我同你嘅唔同年代嘅，你唔好拉埋我講。開心㗎，嗰時有得話 ABC 餐㗎喎。呢度都有嘅，但係呢度係新新鮮嘅 ABC 餐，基本上佢哋會擠咗喺度，咁跟住就小朋友去揀咯，小朋友去揀唔同嘅食物啊。有時有啲中學生發育咧食多啲嘢㗎嘛，佢哋可能成個碟頭飯嘅東西都有嘅，我知道佢哋成個意粉啊咁樣都會有。咁我仔嗰啲就捉佢食都唔食啦，咁啊最多都係要個薯條啊或者 chicken nugget 啊咁就算咯。咁所以就幾蚊雞貨仔嘅啫，都係講嚟講去都係啦。好，接住落嚟咧，我就俾你睇我哋個 view。其實咧，呢個湖其實係隔離。我哋而家亦都係有人叫我哋做 Lakeside Campus，因為呢個有一個湖。其實我想問好耐㗎啦。其實呢度咧，佢哋有冇出過去玩或者嘢，佢唔去得㗎？哦，我哋一時都可以帶細路哥去行個廊啊。有時佢哋覺得學校裏邊好悶啊，一係佢哋想 relax 下，我哋都會老師會可以帶學生去打個轉。OK，即係其實老師都會帶學生去呢個湖呢度去玩下咁樣嘅。係啦，因為我哋好注重 balance，所以有時喺教室有時好悶，有時可能佢哋上美術課啊，佢哋要大自然啊，佢哋亦都可以出去上課。有老師陪同之下啦。明白，咁梗係啦，一定有老師帶住啦。呢個係一個 public park 嚟嘅，好似朝頭早你會睇到好多人跑步啊，住喺附近呢度嘅打太極啊。其實學校同隔離呢個咁靚嘅公園咧，只係一閘之隔嘅啫。OK，咁所以老師帶住咁就可以去好近就 visit 公園啦。有我哋自己嘅 exit。OK。所以我哋打呢邊出去。明白。我哋一上到嚟2樓咧，呢一度咧，一左邊咧就係一個美術室。我哋睇下個美術室係點。其實今日我睇得仲多，我都未睇過咁多嘢。嗱 ，art room 咧就喺呢一度啦。呢個係我哋嘅美術老師。係啦，我哋嘅美術老師就喺美術室等緊我哋。Hello。咁呢度有啲小朋友嘅作品啦。
Norton 仔平時有冇用到呢一套？佢冇同我講喎。但係我哋係2年班開始，因為啲比較大個。哦，2年班開始先會用嘅美術室。佢哋做美術，佢哋喺班裏邊做。I see。學生嘅作品，哦然之後呢個籌款會攞去捐俾需要嘅一個集團。就係準備定啲作品，遲啲去籌款，可以擺當籌款。OK。Ski 到12月，因為呢個月到12月。哦，你去支持下啊！係咯，係啊，喺你屋企附近啦。好啦，嗱呢邊咧過咗Art Room 啦。呢個係中學。我哋呢度有個中學嘅課室啦，中學中4啊，呢邊應該係。呢個就係國語老師，國語老師教緊國語，係啊。年代唔同咯喎，而家個個即係中學生都係拎住電腦。係啊，即係我個仔就未使啦，但係我知我啲朋友仔咧喺度讀嗰啲朋友啦，佢哋都要準備定一部 tablet。我哋由4年班開始，佢哋就已經可以帶佢哋自己 iPad。4年班開始帶 iPad。係啦，然之後比較細嘅，我哋都會有上一啲教佢哋一啲電腦嘅 skills， 但係我哋有學校嘅 iPad 卡，佢哋唔需要帶自己嘅。哦，咁即係我要儲錢買啦。Nice。佢哋準備緊一陣嘅 presentation 嚟，應該係。呢一邊咧全部都係中學生，啲係佢哋一啲嘅功課。哇，咁複雜嘅，我淨係見到好大堆英文啫。我淨係見到係英文咯，我都唔知咩嚟。哇，其實都深深地嘅喎。呢個係 M，呢個係 P5 咋？但係呢個唔係佢哋嘅功課，係中學生嘅功課。OK，明白。我見到都深深地嘅。P5，一陣我哋亦都可以參觀呢個 class。呢度係我一位香港朋友仔，係啊，係啊。咁其實呢度就一個圈咁樣咯。咁其實你會見到應該每一級應該暫時係一班，係啦。我哋暫時小學部、中學部加埋 reception， 每一級暫時一班啦。咁好 subject to 收生嘅情況啦。咁可能我諗 maximum 都係20鬆啲個人嘅啫，20個人左右嘅啫。咁但係睇下收生情況咁樣小班教學就緊㗎啦，爭在就少成點嘅啫。就算我諗 maximum 爆咗，都同香港有一段好大嘅距離嘅。所以我哋小學1年有6個 unit。小學1年有6個 unit，所以我哋暫時完成咗頭一個 unit。我哋有 display 我哋學生嘅作品喺度。OK，呢個就係小學部完成咗嘅作品，即係第一個 unit 已經完成咗啦。呢個就係到翻我哋嘅小學，呢個係2年班。哦，呢邊就小學又翻小學啦。係啦，2年班、3年班。咁其實大家都見到裏邊咧啲凳咧唔係好多啊，所以記唔記得人啊 ？Hello，不過佢哋有個特徵喎，佢哋係唔驚鏡頭，佢哋係對啲陌生人都好 nice。我就覺得呢個就係我中意 IB 嘅原因，就係佢哋成日牽涉好多 presentation 嘅活動啊、考核啊等等咧。其實你出得嚟講嘢講得多咧，你就自然見到陌生人都唔驚㗎啦。問題係咧我哋香港以前係不停咁讀背寫。跟住你就講咧，就同同學講，同同學玩，咁你結果對陌生人你咪驚咯。咁好似頭先阿 Micky 你講得啱嘅，我哋暫時 so far 影咁耐咧，大家都好唔怕我哋啊，好樂意同我哋 say hi 啊，好開心啊咁樣。呢啲咪經常 present 嘅人嘅表現咯，係啊。可能 Eden 都可以考慮喎，Eden 都唔驚。絕對可以啦，絕對可以啦，快㗎啦嚇！呢個就係我哋小學部。1年裏邊學過6個 unit， 每一級會學個 unit 係學啲乜嘢已經係喺呢個 wall 度，因為我哋叫 program of inquiry wall， 呢個就係 IB 嘅特徵啦。其實 IB school 係注重一啲學術性嘅。其實學術嘅嘢咧，基本上就同 GCE 嘅嘢係差唔多嘅，但係佢哋教嘅方法點樣去灌輸翻呢一堆 knowledge 俾佢嘅方法係唔同，用嘅方法係唔同。其實大家學識嘅嘢最後係一樣嘅，所以有啲家長可能會話會唔會 IB 好 hea 啊 ？IB 嘅內容少啊，其實就唔會嘅，只不過係讀嘅方法或者學嘅方法係唔同咯。咁可能佢哋着重多啲喺 presentation 方面 ，instead of 喺一啲卷嘅嘢方面。咁我都係識㗎嘛，我唔識我就 present 唔到出嚟㗎嘛。所以咁樣再俾老師考核，咁就從而就方法唔同，所以大家態度唔同。咁所以我就係話，我自己唔係咁中意一啲
執落去嘅嘢嘅態度咧，我係完成咗我份工作啦，但係我唔開心。但係呢度嘅小朋友咧，我發覺大部分都開心嘅。我哋接住落嚟咧，仲有音樂室喺樓上，哦， 2間 music room，so 就係因為我哋學校係會有啲學生去學樂器，係，所以一班 class 就係通常佢哋嚟練習懷練上懷練課嘅時候。明白。我就係知道係咪呢度每一個小朋友咧，我都幫我個仔問定，每一個小朋友都要學一個樂器㗎。係啦，幾時開始啊？ 2年班開始。哦，即係又要儲錢啊！係又要儲錢。即係其實有咩樂器揀㗎佢哋？我哋個 campus 咧就有 offer violin、係 trombone、 OK trumpet 同埋 flute。 4樣嘢啦，但係我知道係每一個人都要㗎嘛。係啦。 OK，每一個我哋呢度每一個小朋友都係一個音樂家嚟嘅，每一個小朋友都要學一種頭先阿 Samantha 所講嘅樂器其中一樣。OK，咁呢個係計分㗎係嘛都？一半係 conceptual， 一半係學嗰個 skill。學嗰個 skill 咧，我哋會有個 report 俾家長。明白。但係就唔會話計分咁樣啦。係啦，然之後 conceptual 我哋就係所有學生學，我哋會俾你知道啲 theory 啊，起碼你要知道嗰個 note 叫咩名啊，點樣畫啊，點樣寫啊，嗰個就我哋就會有報報喺嗰個 report card 裏邊。哦，即係樂理就要考試，其他係啦，同埋要實習嗰啲就唔需要計。係啦，即係要讀嘅嘢要計落去，就寫翻落去成績表度咯。但係佢哋學即係 play 邊一個 piece 啊咁樣，佢哋係冚唪唥都係跟住標準嘅，唔係我哋自己揀，所以係 under ABRSM， 所以係一個international recognized 嘅certificate 咁樣嘅。明白晒，明白晒。咁即係每一個小朋友都要學音樂。跟住就學完音樂就，我相信全校每一個都係音樂家啦。如果係咁樣，因為我哋如果你2年班都要捉人去學啦，係啊。因為我哋相信音樂係可以激發到學生個思考啊。係。所以就我哋就好注重音樂啦嚇。係啦。唔怪得知我冇乜思考啦，由頭到尾我都冇讀過音樂。原來個道理係咁嗱，又係怪我阿爸一早冇俾我嚟度讀書。所以我哋會有一啲 practice room 比較細間嘅 practice room，所以有時老師教開佢哋就可以入去練習下咁樣。我哋就會排啲凳俾佢哋坐。其實基本上佢哋都係要企住嚟練習。明白。係啦。2年班開始嘅。係啦。好。所以呢個就係學懷練嘅，隔離仲有另外一班 music room，我哋要帶。好，我哋睇下先。所以頭先嗰間就係我哋會學懷練嘅小提琴嘅，呢度咧我哋就係學 wind。即係 flute 啊、trumpet 同埋 trombone，即係要吹嗰啲，係啦，要吹嗰啲。呢邊就主要學一啲要吹，即係 flute 啊嗰啲，就嗰邊就係拉嘅。咁點解要咁做咧？點解要分2間嘅？其實我唔識啊，真係音樂對我嚟講都好陌生。因為佢哋需要個 skill 係唔同樣嘅。係啦，佢哋學個 skill 係唔同樣嘅。佢哋 theory、佢哋 concept 嗰啲係可以有同樣嘅嘢，即係個 notes 點樣去讀、點樣去寫。但係當佢哋玩嗰陣時，係一個用手指，一個用嘴吹，係唔同嘅技巧嚟嘅。明白。咁我就要問定阿 Lawton 仔學乜嘢先。冇開門，唔緊要，因為我哋唔係俾學生自出自入。咁樣，因為 Science Lab 係啦，Science Lab 裏邊有啲腐蝕性嘅嘢啊，或者爆炸性嘅嘢啊。咁但係呢度都有個 Science Lab，我裝下先。因為其實我知道咧 ，IB 嘅要求對於校舍，無論老師定係對硬件或者 campus， 或者甚至乎呢啲 lab 嘅設施咧，都有一定嘅要求，你先可以 call 自己用 IB 嘅課程。係啊，所以我都想睇下，尤其是嗱，其實其他課室我未必見到咁明顯啊，但我聽講就我聽講話 Science Lab。就已經係比較特別啲，同我哋以前讀書咧就冇咁特別嘅要求。佢哋要整咧都要整到 meet 到 IB Board 嘅要求，佢哋先至可以通過成為一間 IB 學校。係啊。好，我哋睇下 reception level。OK， 阿 Eden 仔咧，如果要嚟呢度咧，就係嚟呢一班啦。如果 Eden 仔真係要報，所以咧今次 potential 嘅家長係你。My name is Tilda Singh. I like to know my school of my name is Danoda. My thing is my
Good job, Helen. You can visit the stations now. 係，我哋而家呢度5年班，我帶你睇下5年班佢哋有啲咩搞啊！5年班嘅小朋友咧就喺呢度啦。誒，佢哋做咗啲咩先？咦，我哋撞到位朋友。乜呀？你整咗啲乜嘢？我哋係呢個係 community mirror 嘅，你咧就剪嗰啲粉，然之後貼落去咯。哦，咁跟住咧，跟住貼咗落去之後點樣啊？咁你 express 你個 feeling 咯。哦，好犀利喎！爸爸幫你黐緊上去啊？你如果佢嚟啦，我哋要 explain 呢個咩嚟嘅，之後就叫佢哋黐喺度。好靚，好靚，好得意，好得意！唔該阿媽啊。好。我哋一陣間排隊睇下佢 explain 佢嗰個嘢。係，好得意，好得意。好，我哋嚟睇下呢邊啲小朋友，嗰邊係一啲好似買物會喎。哦。冇帶錢添。校服都拎出嚟賣喎。What is it? What is it about? Hello, welcome to our math station. We are chess. Okay. Hi, Hi. my name is Lucia. Hi, my name is Gladys. Hi, Miss Peggy. Now, we have been learning about bullet points in quarter 1, and we will be playing a little game. First, you need to convert the sentence in the leaflet, into a bullet point. But there are some rules. Number 1, the first letter in each sentence, you must capitalize it. Number 2, you must end the sentence with a full stop. That's all. You can start the game. But you can just type. Yeah, you can type it like this. You guys know how to use Canva? Yeah. Show us. Now it's down and then just. You can find any here or any sentence. Any sentence from our leaflet. You can turn them into bullet points. Or you can choose. So I don't need to put a bullet, or I need to put a bullet. Yeah. And then you can. To be in capital. Yeah, we have No. only the first letter. Yeah, and the word and but anything that makes the phrase or word a sentence, you don't need to put it in. We have already simplified it for you, and you just need to find the word to make it a bullet. Yeah. 你 show 俾我哋睇，我哋呢度有多一位香港家長，我哋睇下。我其實唔係好明嘅，你 show 俾我睇，我真係唔係好明嘅。你示範一次俾我睇下好唔好啊？打兩個 word 就得㗎啦。OK， 明白。但係就話係 correct 嘅。OK， 嗱，所以咧，我哋呢啲將來嘅人才咧，我哋上一代嘅人係唔明嘅。其實我哋係好驚錯㗎嘛。係啦。但係其實你係打咩字都啱。Exactly， 我覺得係。係啊。覺得你仔仔喺呢一度讀書同喺香港讀書有咩分別？其實喺香港讀書同呢度讀書都可以似嘅，係啦。不過呢度就比較少班教學，咁就老師會比較 focus 啲學生，係啦。咁感覺上開心啲多啲。每日翻嚟我哋問佢開唔開心啊？我都好 enjoy 學嘅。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嚟到 P1課室，就準備入去咧睇下 Norton 今日嘅 presentation 如何啦。OK？ 聽講佢練咗好耐。好耐，真係好耐，仲有好多元化嘅嘢，我聽佢講完都，今日值得睇下。好，入去。Hello everyone. Hi. Hello. Thank you. Thank you. Good job. Yeah.
Lawton, what you got here? Lawton, show me what you got here. But No capital letter. okay. 那种话 capital letter in first one. First one got capital letter. Okay, Poppenang got a capital letter, right? But Kamenang don't have capital letter, right? I see. That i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Poppenang and Kamenang. Cool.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much. I never heard before. So you ask us question. Okay. Okay, the first question here. Can you tell me the name of a person? 我哋而家喺1年班嘅課室啦，呢度呢，啱啱就有一個 presentation， 然後而家每一個小朋友都有一個 corner， 佢哋就會 invite 啲家長過去同佢哋有交流。Vincent 之前分享過呢，佢個仔已經識得計2位數字嘅減法啦，然後已經學緊嗰啲乘數。唔係個負數咩？係啊，學負數噶啦已經。今次呢係我哋第一次咁樣咁近行入去嗰啲課室睇嗰啲小朋友 present 啦，同埋估唔到呢，佢呢度係每一個小朋友都會有機會同每一個家長接觸咯。因為佢呢度呢 present 完之後呢，就會有一個好似小組咁樣啦，佢哋好似 role play 咁樣，然後每一個家長呢都會行過去。將係有參與，係你家長同埋啲小朋友去互動。Later， Vincent， 我哋啱啱就已經參觀咗間學校啦，我哋覺得都好好喎嗰啲教學。咁我又想問下你，點解當初咧你會揀呢一間學校嘅咧？有啲咩吸引到你嘅原因咧？咁講啦，首先就講咗我自己先啦。我同你哋之前諗嘅就係首先揀咗居住嘅地方先。我揀咗居住嘅地方，我首選檳城。OK， 好啦，跟住檳城西出嚟咧，基於我之前都講過啦，點解我想小朋友讀 IB 嘅原因。阿 Lawton 仔佢返學啊、睇書啊，其實興趣不大，所以我想 IB 嘅課程可能比較適合佢。咁我篩選咗，咁喺檳城篩選咗 IB 嘅學校啦。咁然後喺我點解又挑選 Fairview 咧？咁跟住Fairview 嘅成績，你會見到佢去到 Diploma 嘅成績啊，或者佢哋 Form 5考試嘅成績咧，相對喺全馬來西亞嚟講咧係比較高嘅。佢哋嘅全球排名都相對喺馬來西亞嚟講係算比較高嘅。咁加上我之前都提過啦，學費係比較收得比較公平嘅。係啦，公平。Exactly， 我係用公平呢個字眼。OK， 係公平嘅。其實相對其他國際學校咧，我之前提過，可能去到中學嘅時候會有幾何級數嘅增長。咁呢度係收得比較合理嘅，我會覺得係件事比較合理啦。咁再真係以貨以價去比較嘅話，我嗰時又係喺未睇過 campus 嘅情況下咧，我就選擇咗呢度噶啦，基本上。你未嚟嗰度睇？我完全未睇過嘅。嗰陣時我係真係做晒功課，決定呢一間學校嘅背景，呢一間學校嘅資料，我自己決定嚟檳城。跟住我就係隔空透過video conference Lawton 仔去做 interview 填表嘅 email 俾我 ，email 俾佢交學費我匯錢過嚟，交學費報名費等等等等。一直我俾晒錢剩，我都未見過間學校嘅，好老實講句。但係基於好多客觀嘅因素，我會選擇呢一度。咁亦都證實咗係冇錯嘅。咁我暫時阿仔讀得都見到佢開心，都我覺得成績亦都幾好，亦都我相信我嘅判斷係冇錯。IB 教育適合佢咯。係啊，係咯，即係我啱啱睇完晒咁多唔同嘅班級啦，會唔會對你嚟講有啲信心更加多咧？咁我不嬲都好有信心嘅。其實因為各班級我都有啲朋友仔喺度啦，你見到都其實我耐唔耐都會同各級我啲朋友仔去傾下小朋友學習嘅進度啊、學習嘅心情啊、功課多唔多或者多得嚟你哋點應對啊？我聽翻嚟好正面嘅。其實多唔多嘅呢個功課？唔少嘅，但係問題係功課多同
你用唔用心做功課係兩回事。以前我哋做功課真係老師俾功課我就要交功課，甚至乎喺香港嘅廣東話交功課係代表交行課。OK， 咁但係呢度嘅小朋友去做交功課，並不代表係交行課，因為喺佢哋嘅學習過程裏邊，佢哋需要去做好多 research 啊，上網揾好多資料啊，或者訪問過一啲高年班啲嘅小朋友，或者我個仔嗰啲，其實我個仔嗰啲就唔好話上網揾資料咁複雜，我個仔嗰啲就好有趣地去完成一堆功課咯。但係你問我，無論個深淺程度同埋個量，喺我心目中係幾豐富，即係令到個小朋友係有意向、好開心咁去完成嘅。even 多唔使驚嘅，各級嘅小朋友啦，佢哋係會好努力用自己嘅方法去完成佢，而係有心咁去完成喎，唔係交行課嗰啲交功課咁去完成喎。多嘅意思可能係一日有幾多樣咁樣咧？應該咁講啦，幾耐完成好冇？幾耐完成啦？我問過可能一啲中學嘅朋友仔，呢度中學部嘅朋友仔，可能佢哋話3-2個鐘都好平常去完成。OK，都多㗎。其實你問我，但係我有第二句我會問翻佢，多還多啊？咁做得開唔開心？或者有時即係你做份工都係啦，唔係人工啊嘛，做份工有冇滿足感噶嘛？咁你做得開唔開心先？嗰2-3個鐘頭，其實佢哋 enjoy 嘅喎，即係寧願唔去街，都可能喺屋企做功課，竟然係發覺係好似玩緊咁嗱，你都忍唔住笑咧。我見你忍時間都好辛苦。其實呢件事係真係發生咗嘅，係啊，即係佢哋可能選擇唔去街而去做一啲學校嘅 project 啊、功課啊等等等等。咁但係得出嚟佢哋嘅滿足感，亦都係我都幾欣賞呢間學校就可以引導到小朋友去自己去學習咯。我應該咁講，係引導到。即係如果唔係出於自己學習，老師叫你交功課而交功課嘅話，你就會好辛苦㗎啦。即係 Norton 姐有冇要你哋去教翻佢去做功課咧？去指導佢？佢哋會，即係遇到好複雜嘅時候，佢會教翻我，唔係要我教翻佢，係唔係佢教翻我？係我叫我教佢嘅。咁我當然我都做父母嘅，亦都好樂意指導。但係我聽得出，其實佢喺學校學到嘅嘢，其實家長唔係直情捉住你隻手，你寫啊呢度啊咁樣，唔係呢啲事咯。其實佢有時問嘅嘢係問一啲日常生活好 common sense 嘅嘢，點樣去係唔係㗎？點解個老師咁講㗎？咁樣 OK？咁即係我所以好開心，覺得層次唔同嘅。老實講句係啊，即係同你捉住佢隻手寫個3字啊咁樣，同我話俾你知3係由1+1+1組成㗎，咁係兩回事嚟嘅，我覺得係咯。因為我哋香港以前咧都係要好經常性都係要家長幫佢做功課，幫啲小朋友做功課嘅。甚至乎去補習學校啊等等咯。尤其是咧係美術堂，啱啱咧我就聽咗個 point 咧就非常之正。呢度我簡直我今日先知係賣點，我決定真係讀到中5啊，跟住到 diploma 我都會喺 IB。呢個賣點真係好強。係啊，就係啲美術堂嘅功課咧係唔會帶翻屋企做嘅，簡直呢個係非常正，非常重要。如果俾翻屋企做咧，就問題好大啦。係啊，因為我哋以前咧，我哋嘅美術堂咧，可能唔知係咪個堂嘅時間唔夠咧，老師係一定要你帶翻份功課翻去屋企做嘅。咁當你帶翻份功課去屋企嘅時候咧，咁就唔係你做噶啦，係你家長做噶啦。喂，咁你家長識做都幸福啲，我家長都唔識做嗰下慘啊！成家望住嗰份美術功課咧，喊又唔係，做又唔係。OK， 咁所以呢度咧唔俾，我覺得絕對係一件德政嚟嘅，係一件公平嘅德政。係啦，家長開心，學生放心，真係我真係覺得呢個德政真係冇得頂嘅，真係。你個 slogan 好好啊！今日咧就真係得着咗好多，我覺得我哋都可以將來諗下，我哋Eden 仔去 plan 下究竟要讀啲咩學校。係啊，呢度我誠意推薦，真係嚟做Norton 仔嘅師弟。係啦，同埋咧都希望俾觀眾咧知道咧，究竟咩叫 IB 學校，究竟佢哋嘅課程係點樣嘅。係啊，其實香港我知有越嚟越多人知，但係都仲有大部分嘅家長未必咁清楚嘅。係咯，即係尤其是依家有好多香港人想過去其他國家去讀書啊，去讀啊。係啊，咁我覺得檳城呢邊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咯。係啦，咁但係你嚟到之後咧，你都要選擇唔同嘅學校噶嘛，所以咧就希望呢一條片咧可以俾觀眾咧就知道更加多嘅資訊咯。
啦，咁今日咧都好多謝 Vincent 咧帶我哋去參觀 Norton 仔嘅學校啦，亦都多謝老師啦 Samantha。係啊，今日我哋好多謝阿 Samantha， 有阿 Samantha 有全程廣東話呢個導航，如果唔係我哋保證蕩失路，係啦，一定入咗去出唔翻嚟啊！非常之多謝。係啦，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咧，就記住俾個 like 啦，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就記住訂閱我哋啦，仲要記得開埋個鐘仔，咁我哋有最新嘅影片咧，你哋就會睇到噶啦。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